Come with me to a little date in London。好啦，我都係轉翻廣東話台先。今日係難得大家一齊放假嘅日子，所以我哋就一早起身衝咗去戲院睇 Project Hail Mary 啦。睇完戲之後，當然係要去飲個茶啦。新龍鳳絕對係我嘅 go to 茶樓，因為起碼佢樣樣嘢食都係正常發揮。特別係呢個蜜月餅 ，Oh my god！ 我每隔2-3日就會掛住佢一次噶啦。嚟咗倫敦之後，我終於睇清楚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。我就係一個徹頭徹尾嘅亞洲胃啊！唔係因為我唔願意試其他地方嘅嘢食，而係我發現原來我真係好中意食亞洲嘢啊！之後因為我哋諗唔到有咩做，所以入咗賭場玩咗人生第一次嘅百家樂，咁2個掣就有錢收。你話賭錢幾無謂啊？所以我哋攞咗啲錢去做啲更加有意義嘅嘢。然後再行下，俾我發現咗一本書，佢係收錄咗唔同航空公司嘅飛機餐，而第一頁就係我哋熟悉嘅國泰。不過佢好似俾好低分。Anyway， 我哋行慣咗全日，其實我哋今日主要嘅目的係食呢間 tapas。總結嚟講，佢全部嘢都好好食嘅。不過除咗呢個喳喳聲嘅蒜蓉蝦之外，雖然佢真係好重蒜味，但係就係咁咯。佢食落冇想象之中咁有 wow factors 咯。最後我強迫佢同我一齊做咗心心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好似好有疑惑咁咯。係咁多啦，講完，拜。